咦咦，哎呀，慘啦慘啦！尋日老師講嘢好快啊，我冇睇清楚啊，依家做漏咗功課添。下次啊，你可以約手語翻譯員幫手啊嘛。手語翻譯員？係啊，手語翻譯員呢可以聽老師嘅內容呢，將佢哋翻譯成手語㗎。依家可唔可以約翻譯員㗎？當然可以啦，只要係聽障人士有需要，就可以揾手語翻譯員幫手。手語翻譯員嘅手語係咩呢？手語翻譯員，手語翻譯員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